善慈法師吉祥，各位觀眾大家好，歡迎大家收睇《佛法助我渡難關》第3集，亦都係阿 Sam 人生故事嘅最終章。咁如果之前冇睇過第1集同埋第2集嘅觀眾咧，我建議大家咧就可以先睇睇呢2集，咁咧就會更清楚整個故事嘅來龍去脈㗎啦。咁上一集提到咧，阿 Sam 同佢太太嘅關係咧，似乎已經去到一個無法修補嘅地步啦。不過阿 Sam 都好好啦，就都接受咗阿法師嘅建議咧，就實踐菩薩行，希望同佢太太咧可以重修舊好嘅。其實往後阿 Sam 都有再揾你幫手嘅喎，係咪啊？咁你又俾咗啲咩進一步嘅建議俾佢咧？我知道咧，阿 Sam 同佢太太重新相處咧，雙方嘅關係都唔係愉快嘅。我作為一個出家人啦，而且我喺溫哥華居住，佢哋喺香港，我都唔方便問佢哋咁多家事。咁不過呢段時間咧，我就一路同佢 keep 住聯絡啦。我鼓勵佢啦。我俾佢個意見就係、佛教講人生嘅眷屬咧，係嚟自多生多世嘅業力。有好多恩怨情仇，係我哋都要喺呢一生去面對、去解決嘅，唔可以成日諗話唔甘心。就算你係遇到啲乜嘢係痛苦啊，你面對個逆境啊，你都要去面對佢，亦都係我哋學習嘅機會嘅。因為人生順境逆境都係一個學習嘅時機。你一個佛弟子喺現階段咧，就係實踐你個六度波羅蜜啦。六度波羅蜜叫我哋布施、持戒、忍辱、精進、禪定、般若啊嘛。而家係考驗你嘅時候噶啦。喺逆境入邊咧，你更加可以體會到佛教所講嘅人生苦海。你今日有三寶嘅力量支持你去面對呢個感情嘅煩惱啊，情緒個過渡你嘅情緒嘅難關啊，同埋係俾咗你好大個幫助去經歷你個婚姻挫折啦。咁你將來你先會有呢個經驗去幫助翻同樣受苦嘅人啊。咁你將來行菩薩道，你更加會有你個你個經驗咯。咁我就係經常咁樣鼓勵佢。咁都好難得嘅法師，即係仲不斷咁樣勉勵阿 Sam 啦，希望佢更加可以精進，跨越到一步啦嚇。咁阿 Sam 聽到你嘅建議，咁又有咩反應咧嚇？咁佢都係繼續同佢太太一齊相處嘅。咁我都知道佢哋係好多摩擦啊，好不愉快啊。咁幾個月之後咧，阿 Sam 又同我講，佢就話，佢已經盡晒力喺呢段婚姻關係入邊咧，佢係冇辦法再行落去。佢話佢個太太同個男朋友咧係從來都冇斷過關係。呢幾個月嚟咧，佢太太都係為咗個資產啦，為咗佢細路仔嗰個撫養權咧去佈局嘅啫。咁佢而家都已經同小朋友咧就搬開咗一個地方㗎啦，就租咗個地方住落嚟。咁我就問佢，我話：咁你啲小朋友係點咧？你啲小朋友個心態係點啊？咁佢話佢啲小朋友咧係要跟爸爸生活。佢話因為呢2年嚟咧，佢帶住啲小朋友咧就大家都好開心啦。啲細路仔好習慣咗呢個咁嘅學佛法嘅修行嘅生活，覺得時間過得好充實啊。咁佢又要跟爸爸。咁佢個太太咧就唔會跟啲小朋友個意願啊。咁佢太太咧就請咗全香港最出名嘅離婚律師，就組成咗一個律師團。就佢哋已經去到一個離婚訴訟個階段。阿 Sam 話俾我聽，佢話對方個律師團咧喺法庭上提供個證供咧係非常之對佢不利嘅。佢話好多都係歪曲事實啊，甚至係無中生有啊咁。阿 Sam 佢係唔知點樣去面對，咁就問我個意見啊。咁我先同佢講，我話你唔使驚，你所作所為咧要光明正大嘅，你光明磊落嘅，
咁其實阿 Sam 咧面對佢太太採取法律行動啦，又要即將面對呢個咁嚴峻嘅法律挑戰咧，都可想而知佢一定都好擔憂啊，同埋好難過嘅。咁法師你又點樣運用佛法嘅智慧去幫助佢咧？其實我哋出家人咧，如果要喺人哋喺打官司呢方面俾意見咧，其實係唔適合嘅，係一個棘手嘅問題嚟嘅。咁我就請教咗我師父啦，咁就俾啲意見佢，我就同佢講，我話佛教咧應該用佛教嘅觀念去睇你今生嘅眷屬嘅同埋佢哋感情嘅關係。今生呢一生嘅眷屬啊，你個感情嘅恩怨情仇咧，都係嚟自多生多世嘅業力。你今生就係要去了結㗎啦，唔好再結惡緣。唔好成日去諗住話唔甘心嚇，無論你受咗乜嘢委屈啊，人哋點樣陷害你啊，點樣誹謗你啊，你都要去面對去接受啊，因為唔可以再結新嘅惡因惡緣㗎啦咁樣。咁如果你個律師要為咗贏官司，去有好多建議俾你，你首先你就唔可以違背你嘅誠信啦嚇。你俾法庭個證供唔可以係偏頗啦，你要所作所為都要光明正大，你唔好理對方點樣做，你自己就唔可以再做呢個惡業嘅因。咁至於話小朋友個撫養權咧，其實唔可以意氣用事咯嚇，你應該好真正咁企翻佢哋嘅立場去諗下，佢哋最大個得益係同邊個生活？係佢哋真正個利益喺邊度？你先係一個負責任嘅爸爸，係唔可以係意氣用事咁去爭咯。咁喺嗰段時間咧，我就建議佢係加強佢個修行啊，加強佢個佛門功課。咁佢之前咧，我就叫佢念21遍大悲咒啊嘛。咁我話而家你要每日念49遍大悲咒，希望可以得到佛力加被。咁正話法師你提到啦，即係你提醒阿 Sam 啦，話打官司咧都要唔可以違背誠信啦。咁爭取撫養權嗰陣時咧，亦都要一切以小朋友嘅利益為重啦，係就唔可以意氣用事。咁阿 Sam 聽到你即係呢啲咁嘅意見，佢有咩反應咧？咁譬如佢呢件事成件事去到即係呢一個咁嘅地步啦，最尾其實有冇咩突破性嘅發展啊？繼續緊佢個離婚訴訟嘅。不過阿 Sam 佢情緒係好穩定嘅，佢個思維亦都好正念嘅，佢好感恩有佛法嘅幫助啦，令到佢面對種種嘅人生嘅難關啦。咁佢係呢段時間，包括佢小朋友個心態都好正常，冇乜情緒嘅問題嘅。咁我都有 keep 住同佢聯絡啦，鼓勵佢。我同佢講，我話我哋俗語講咧，冤家宜解不宜結啊！咁你而家係雖然你好盡力去為咗小朋友學習佛法啊，為咗小朋友嗰個成長，你去爭取去撫養佢哋啦。咁但係如果你盡咗全力去爭取，將來法庭個判決唔理想啦，你都唔好一意孤行咁糾纏落去，因為你點知道小朋友同佢媽媽嘅宿世嘅恩怨係點咧？凡事你盡咗力，盡自己嘅力量去做，就要隨順因緣去接受結果噶啦。同埋咧，我都要佢教小朋友，就係唔好因為大人個事去影響同媽媽嘅感情，因為媽媽永遠都係我哋需要孝順嘅，需要感恩，要記住媽媽嘅恩德啦。就係無論而家又好，將來又好，都要孝順。將來個法庭個撫養權俾邊一邊都好，其實對小朋友嚟講都係一個唔圓滿嘅事實嚟㗎。你要教小朋友係點樣去接受，去點樣用一個佛法個觀念去睇自己嘅人生。呢個啦就係你將來要做嘅事啦。你而家都要開始做㗎啦。
係啊，其實我都好同意法師嘅講法。其實我哋做人都係凡事盡力而為，問心無愧就好，就唔可以勉強嘅。咁都喺度祝願阿 Sam 啦，希望佢係啦，繼續安穩修行啦，繼續成長啦就開展人生新嘅一頁咁請問法師仲有冇咩補充咧？阿 Sam 呢個個案咧，其實係經歷咗好長嘅時間，佢當中嘅變化都好多。我都唔記得咗好多細節啊，好多資料㗎啦。我哋之前呢3集所講嘅資料咧，都係佢提供翻俾我嘅。當我話俾佢聽，想將佢嘅經歷講出嚟嘅時間咧，佢係好樂意同大家分享嘅嚇。咁呢度亦都係佢對我哋做呢個節目嘅支持啦，好令人感到鼓舞嘅。係啊，我都覺得好難得嘅，因為即係咁樂意分享翻自己嘅一啲所謂嘅即係咁私人嘅事啦咁所以喺度咧都非常感謝阿 Sam，咁更加當然係感恩法師上嚟同我哋即係分享咁多佛法嘅智慧啦好，下集再見。